下邊嗰個腮，即係嗰個一樣。唔係話啊邊個食過，唔係我食嗰啲喎，嗰啲唔使啦。總之嚟講咧，一定你擺翻個機械保安喺度，咁你就出入嘅佢食煙啊，冇戴安全帽啊，冇戴萬用咧，就喺門口度提佢。咁你跟住之後咧，佢哋見到啲話咧，佢仲影埋佢添。即係如果你食煙啊，剩嗰啲咧，影低佢。係唔好意思啊，哥仔，你好似平時喺度食煙。係啊，你攞走㗎嘛，呢個又呢個就其實係有嘅。Sky Asia 嗰個平面咯，主要平面樓梯嗰啲。咁依家。